大家好，我係沙莉，歡迎收睇沙莉生活美食頻道。我今日為大家示範一個係雞批。咁咧呢個雞批咧就好港式嘅，咁係你兒時我兒時都成日都會喺一啲餅店啦、西餅店啦都會買到嘅。咁其實原來咧製作咧都唔係好複雜嘅啫喎，都好簡單。咁大家咧學咗之後可以喺屋企試下。如果你都中意我示範咧，請訂閱我啦，俾個 like 我同埋 share 出去啊。而家我哋開始示範。